Hello， 大家好，歡迎翻到嚟21日嘅課程，親子溝通魔法由對抗到對話。我係好習慣國際研究院嘅教練阿 Sam。回顧一下我哋之前嘅影片，我哋都學識咗唔少嘢啊。首先學識咗衝突發生嘅時候啦，用先情後事溝通方法，喺自己怒火攻心嘅時候調節自己嘅情緒，亦都學識咗點樣深度聆聽啊，同小朋友共情，令到小朋友平時唔會講埋藏喺心底裏嘅說話都同你去分享啦，亦都識得點樣去善意表達啦，令到小朋友願意聽你講事，聽你講道理，亦都學識咗 Elsa 溝通心法，培養小朋友嘅好習慣啦。OK， 去到今日呢個影片啦，我會邀請大家去思考一個更加根本嘅問題。如果我哋總係喺一個衝突發生咗之後先諗方法去補救，會唔會太遲呢？就好似着火燭燒咗間屋啦，先至揾滅火器，雖然會救得翻個火災，但係屋咧可能已經黑掹掹啦。真正有效嘅溝通咧，其實係喺火花燃起之前，我哋已經做好所有嘅防火措施啊。而今日我哋呢個影片嘅主題就係點樣喺衝突發生之前就將呢個問題處理好，唔係教你逃避衝突唔係而係教你一種更高層次嘅智慧。預防永遠比治療更加深刻，亦都更加有效同溫柔。所以我需要各位其實有一個角色嘅轉換。我想各位家長，你哋係由衝突處理者變做呢個關係嘅維持者，有一個問題解決者變成呢個情緒嘅觀察者。你諗下，關係維繫者係做啲咩啊？我舉個例子，譬如園丁 PPT 寫園丁，佢唔係等到啲植物枯萎咗先去淋水啊，先去急救啊，係每日都做緊淋水啊、施肥啊，觀察住土壤，甚至氣象觀察員如果有上過我哋情緒工作坊就知道，其實即係情緒天氣報告。佢唔係等8號風球嗰一下佢先翻屋企啊，係會有個預測幾時即將打風啦，提前收工翻屋企，或者儲定啲糧啦，留喺個安全嘅位置。OK， 係有個提前預警，做好準備。今日呢條片會教大家兩件事：第一，揾啱嘅時間睇明白小朋友嘅一個溝通黃金窗口；第二，建立一個預防嘅機制，將溝通變成日常嘅習慣。準備好未？準備好嘅，我哋就開始啦。首先，我哋揾啱嘅時間，小朋友嘅溝通黃金窗口第一，你見到啦，生理時鐘法則，我哋要識得小朋友一個情緒嘅潮汐OK， 好似啲水咁有潮漲有潮退。首先，我哋要明白一個道理，小朋友唔係機械人，唔係隨時都準備好同你溝通你哋一樣噶嘛，係嘛？熒幕前嘅家長們，你哋唔同嘅時刻都有唔同嘅情緒同狀態，都唔係任何時間 ready 同人溝通。其實小朋友每日都會有一段容易溝通嘅時間，同埋有一個高衝突嘅風險時間好似潮漲潮退咁樣。如果你要喺潮退嘅時候硬係要出海嘅話咧，結果只會擱淺。睇睇個表啦首先，當小朋友起身之後30分鐘，其實佢嘅狀態係點樣咧？佢大腦未完全清醒啦，情緒好敏感嘅。呢個時候要同佢溝通咧，其實係非常之高風險嘅。OK， 我哋避免一啲嚴肅話題，我哋淨係溫柔咁問候。回想一下啦，各位家長們，朝頭早出門口會唔會花你好大力氣啦？啲小朋友好似講極唔聽，好似唔着緊遲到。其實睇翻個表啦，佢嘅情緒好敏感，未完全醒，仲可能好攰。淨係同佢講快啲出門口佢只會更加拖延，甚至同你對抗。下一個時間段，放學之後1個鐘，呢個時候都未係好好嘅狀態，都係好攰啦，好肚餓啦，甚至有情緒喺度因為有機會喺學校發生啲唔開心嘅事情，係咪有機會嘅所以溝通呢度都唔好淨係問佢事情。你見到溝通策略，唔好淨係問做功課未反而我哋擁抱佢，接納咗佢情緒先，連結咗佢先。
去到食完飯啊，咁1至2個鐘啦，食飽放鬆，情緒都平穩啲。其實我哋都係啦，經歷咗一日嘅工作，食完飯我哋最放鬆嘅時候，呢個係一個黃金時間，適合同佢去深度傾偈。OK， 去灌輸一啲我哋識嘅一啲價值觀，先至幫佢處理一啲問題。瞓覺之前30分鐘，呢個時候小朋友身心都放鬆，防禦係絕對最低嘅。OK， 呢個係最親密嘅時段，所以相信各位熒幕前嘅家長，如果你參加過其他工作坊或者喺網上睇到資料咧，成日都會建議睡前即係瞓覺之前要同小朋友溝通啲咩話題，因為呢個 moment 你係最親密，適合情感交流。OK，Elsa 佢係最啱嘅呢個位置。OK， 避免一啲嚴肅話題啊。OK， 再睇到一個時間段啦，等界開咗出嚟啊，就係咧玩得開心嘅時候，咁咧其實個溝通風險你見到都高嘅。咩意思咧？譬如玩手機呢個情況為例子啊，其實點解有陣時候小朋友唔理你咧，或者會對你發脾氣咧？你要收翻手機嘅時候，明明約定咗9點鐘就要放低手機，因為佢玩緊，佢投入緊喺個遊戲入邊，所以我哋突然之間可能玩得興高采嘅時候，要攞走佢啲開心嘢咧，任何人都會，唔好話小朋友都會有情緒咯。而呢個咧表咧俾大家參考，因為每個小朋友可能都有唔同嘅情況，好老實講。但係一般理論上咩，朝頭早起身30分鐘咧，一般都係溝通嘅風險都比較高嘅。OK， 放學之後1個鐘睇啲小朋友啦，有啲小朋友可能會開心嘅。OK， 但係都唔好話太快就同佢講事太多。OK， 反而都係接納咗佢情緒多啲，好唔好啊？同埋玩得開心呢個都係一般小朋友都係會嬲啊。如果你打斷佢嘅話，好冇？呢個表俾大家去參考下。我哋俾個表大家係俾大家避開一啲衝突，唔好成日發生咗衝突。OK， 同小朋友意見不合啊，或者小朋友發脾氣啊嘅時候，先至用 Elsa。OK， 都可以幫到大家，但係我哋最有嘅方法就係唔好俾衝突發生咯，就好似頭先個比喻，唔好俾火災發生。好啦，想像一個情景啦，小朋友放學翻嚟，書包一揼，成個人攤喺梳化上邊，即係咩啊？邊個時段啊？睇翻之前個表格，真係放咗1個鐘，佢嘅狀態點啊？疲憊啦、肚餓啦，甚至可能累積情緒㗎。如果你呢個時候行過去問今日功課多唔多，快啲做功課。小朋友呢一刻大腦會諗乜嘢？哇，攰咗成日，啱啱先至上完呢個體育堂，或者啱啱上完呢個數學堂，已經計咗好耐數啦，好肚餓好攰，你淨係關心佢功課？呢一個就係一個典型嘅錯誤時間、錯 timing 同埋錯誤嘅話題、錯 topic。加埋衝突嘅話，幾乎係必然會發生。正確做法應該點做呢？放學之後1個鐘，我哋唔提功課先，唔好提事先啊。其實套用翻大人都係啫嘛。我哋啱啱放工，即刻同佢講：喂，做嘢做成點啊？做晒未啊？即係類似有少少叫佢加班啊，即係叫大家 OT 咁樣啦。啱啱放鬆，諗住去可能做個運動啊，食餐好嘅時候，你又要 OT， 即係叫你 OT， 咁你都唔肯啦，心裏邊我覺得都會抗拒啦。所以我哋呢個 moment 可能俾啲小食佢啦，或者擁抱啦，唔一定食㗎，俾擁抱，俾空間佢，等佢放鬆咗，再去溫和咁去問佢，了解佢。今日喺學校開心啊？需唔需要幫助啊？功課唔係幫佢做啊。上一次講過，之前唔係代勞，有冇嘢協助佢啫 ？OK， 呢個第一。第二，情緒氣象觀察 ，OK， 即係情緒天氣報告啊，類似。我哋要讀懂小朋友嘅一啲溝通紅綠燈。係啊，唔單止馬路有紅綠燈，溝通都有紅綠燈。頭先嗰個係關於佢嘅生理時鐘。除咗呢樣嘢之後，我哋仲可以教小朋友一個簡單嘅信號系統 ，OK， 尤其是係對6歲以上嘅小朋友特別有效啊！可以咁樣做嘅，我哋可以同小朋友約定，如果想即係小朋友想同父母傾偈嘅時候，同埋話唔想傾偈嘅時候，可以用一個顏色嘅信號話俾即係互相溝通啊。譬如綠燈喺馬路上面係咩？行啊嘛。
咁應用翻我哋呢個約定嘅話，可能係可以傾偈。你整個綠燈出嚟，可能係電話 show 個綠燈，可能整啲貼紙又得，乜都得。總之有信號，我而家有空間可以去溝通嘅。咁不管小朋友又好，你都得㗎，家長們。頭先講過，任何人喺唔同時刻都有唔同嘅狀態，咁你都可以 show 你嘅紅綠燈。咁綠燈係可以傾啦，黃燈係點樣啦？喺馬路上邊可能要停一停。OK， 意思上邊可能就係有啲煩，有啲攰，不過都仲可以傾嘅。咁家長見到小朋友呢個黃燈嘅 signal，咁雖然話可以傾，但又唔好即刻跳落去傾。既然佢亮得黃燈，即係有啲狀況要 relax 下嘅，可能食下啲嘢先啦，或者可能睇條片先啦，放鬆下先，之後再傾。紅燈馬路都知啦，停啊，唔好行啊！你衝紅燈嘅話，受傷係你嘅啫。OK， 小朋友都亮起紅燈嘅話，真係佢唔想講嘢。OK， 俾空間小朋友，等佢想傾嘅時候再去了解，再同佢傾。點解紅綠燈呢個系統建議俾大家呢？因為其實呢個系統咧都俾小朋友個掌控感，佢唔係被動話你過嚟傾就傾嘅喎，而係主動話俾人佢 ready， 佢有說不嘅權利，佢受到尊重嘅時候，當佢真係揾你傾嘅時候，佢願意同你講更多。OK， 所以可以譬如貼喺書櫃上邊又得啦，揾張紙。整啲顏色卡又得啦，貼紙都得，乜都得，總之顯示到紅、黃同埋綠就可以啦。OK， 第三個方法，特殊情景窗口，咩意思呢？除咗頭先講嘅一啲常規時段啊，仲有啲非正式場合，其實我哋係可以容易打開話匣子喎。譬如一齊並肩活動，咩意思呢？一齊散步啦，一齊洗碗做家務啦。一齊玩遊戲啦，因為唔係淨係齋傾咧，就要對望啊嘛，壓力比較大。但係頭先講嘅一齊參與啲活動嘅時候咧，小朋友反而可能更容易講佢嘅心理説話。第二啦，夜晚熄燈之後啦，環境嘅情況，當熄燈之後，成間房都黑晒，咁小朋友其實佢嗰個防禦系統會下降。好多小朋友喺呢個時候會突然講，佢一啲心底話啦，一啲心事啦。咁佢講心事嘅時候咧，牽涉到佢嘅情緒啊嘛。放低手機，專心聽。OK， 家長們。第三，情緒高漲之後有個下沉期，可能小朋友遇到啲事唔開心、難過會喊完之後咧，或者發完脾氣之後咧，有個平靜期嘅，即係佢收聲啦。其實呢個 moment 係佢最脆弱、最柔軟嘅時候，唔好説教啊！記住，接納佢嘅情緒先，靜靜陪住佢。佢自己可能會自己講原因出嚟先添。第五個啦，有個小勝利嘅 moment， 咩意思呢？可能小朋友啱啱完成一件佢覺得好得意嘅事，譬如畫好幅畫、砌好個 Lego， 呢個時候佢自信心係好高嘅。OK， 好強，我想展現自己，佢嘅防禦性低，好適合喺呢個 moment 去開啟話題。咁頭先就講咗3個我哋溝通時段。OK。啱嘅溝通時段，同小朋友做個溝通啊！咁好啦，你就嚟下一個部分咧，我哋就要有個家庭系統嘅升級，即係幫大家去建立一個預防性嘅溝通機制。如果你將呢個預防變成習慣嘅話咧，就要建立呢個頭先講嘅機制啦。首先第一，每日嘅氣象報告，簡單嚟講，即係做呢個情緒天氣報告，可能可以係呢個係互動版㗎。因為之前參加工作坊嘅家長們，你會知道我哋會有情緒日記俾各位家長記錄翻你自己嘅情緒，因咩事而導致你有情緒？有情緒嘅時候你點樣處理？處理之後你覺得個結果係點樣？下一次點樣去做得更好？或者已經做得好好啦，點樣去維持嘅？咁呢個關於你自己喺呢一個部分係關於互動嘅。咩意思呢？可能係食飯嘅時候咧，可能每日食飯嘅時候用一句説話分享今日自己嘅情緒天氣。可能係今日覺得我個心情好似晴天咁樣，因為P 堂好好玩，就假設小朋友係咁講。或者可能小朋友話今日陰天，因為同隔離位嘅同學仔鬧交。OK， 唔係淨係小朋友講喎，家長都要講喎，最好2個家長都講啊，爸爸媽媽都講。可能媽媽話今日係多雲啊，有少少晴天，因為工作有啲攰，但係咧翻到嚟見到你哋咧好開心。
OK， 唔嚴肅嘅，成個交流係輕鬆分享幾句説話就得。呢個叫每日情緒氣象報告。第二，每週即係每個星期都有個家庭會議，可能係星期六日，朝早、晏晝、夜晚都得。總之有個空間係大家輕鬆又係輕鬆嘅，記住成個氛圍咁去討論可能今個星期開心嘅事，同埋今個星期唔開心嘅事都可以講嘅。我哋記住呢個位置都重要，千祈唔好淨係講開心嘅事。今日參加咗咩興趣班，媽咪爸爸揾咗幾多錢，唔係淨係講開心事，困難事都可以講。講咧唔係話要去呻，你唔係喺個家庭會去呻。係啦，如果你早啲出門口就好啦，如果你唔玩手機就好啦。唔係講呢啲，OK， 呢啲叫抱怨。抱怨咧就違反即係10宗罪，我哋嘅創辦都講抱怨係冇用嘅。對於小朋友嚟講，你咁樣去抱怨嘅話咧，小朋友下一次就唔會同你開呢個會嘅啦。咁講困難你可能話可以點講咧？遇到啲困難就係，可能工作上面有啲唔順利，但係媽咪咧就用咗啲方式去處理咗，過渡咗啦，甚至可以撚一啲好習慣，有毅力堅持唔放棄，呢啲都係滲落去俾我哋小朋友知嘅。所以如果困難係要講，但係你要講埋你克服咗呢個困難，或者你願意去付出，用咗咩態度去面對呢個困難，呢啲都係小朋友學習嘅好機會。第三點就係你喺接落嚟下一個星期，大家一齊去完成嗰啲事，或者一齊幫手嘅事，可能係嚟緊可能清明節一齊去拜山，早啲起身，充足嘅睡眠，然之後上山可能拎嘢幫手等等都得，一齊去討論。但係記住唔係去分配工作咁樣喎，你係負責乜，你係負責乜咁，我哋輕鬆交流嘅。第三點就係每個月有個親子嘅約會，係小朋友同父母單獨去相處，做佢哋中意做嘅嘢。OK， 可能係去 coffee shop， 可能係去公園玩OK， 公園玩唔係抌佢自己去公園就算喎。我見好多家庭就係小朋友公園玩，我有 me time 啲媽咪佢哋自己玩啦，唔關我事。唔係，可能同佢一齊去上睇唔同佢一齊上咯，玩嗰啲搖板咪同佢一齊搖，同佢一齊做，一個月一次。我抽時間出嚟，我知各位父母你哋都忙碌嘅，的確係，但係一個月一次，我相信唔係太過分嘅要求。OK， 而呢個相處裏邊放低你嘅手機，專注喺你嘅小朋友身上，可能係1至2個鐘。OK， 俾佢知道你係陪伴住佢哋嘅。最後啦，做個少少嘅總結。喺呢條片亦都係我哋呢21日課最後一個影片啦。想帶大家去回顧今日嘅重點。第一，我哋同小朋友溝通係要避免衝突，唔好等衝突嘅時候先至用啲方法，唔建議大家咁做。所以第一，揾啱嘅時候同小朋友溝通，睇明白小朋友嘅生理時鐘，避開佢哋高衝突嘅一啲時段，用紅綠燈嘅系統俾小朋友表達佢哋嘅溝通意願，善用一啲肩並肩嘅一啲活動時間，一啲特殊窗口嘅時間，俾佢哋去願意同你溝通。第二，建立一個預防機制。OK， 長時間我哋都要同佢有個有效嘅連結同溝通。每日做個情緒天氣報告，大家互相輕鬆交流。每星期家庭會議 ，OK， 將過去一個星期開心唔開心都攞出嚟講。第三，每月嘅親子嘅約會，去做一啲小朋友中意做嘅嘢。喺呢個時候高頻 OK 高投入，唔係就係小朋友去玩，即係抌小朋友去公園去玩咧，即係佢放鬆咗啫，同你係冇連結嘅。我哋唔係呢個親子約會係雙方有連結咁去做，好冇？好啦，咁最後想送俾大家3句説話。第一，最好嘅溝通一定係問題發生之前去做嘅。第二，80% 時間各位家長用嚟連結，20% 嘅時間用嚟解決問題，咁你就會發覺同小朋友溝通唔係咁勞氣，唔係咁辛苦。第三句，關係就好似大家嘅儲蓄咁，唔係透支，係每一次溫暖互動都喺呢個關係銀行裏邊做個存款。我相信大家都想喺銀行多啲存款啦，不論係金錢即係實質嘅存款，定係頭先講嘅關係存款都想。所以各位親愛嘅家長們，當你開始喺日常生活中去灌溉呢段關係，你會發覺
過去曾經令你好頭痛嘅一啲衝突、好勞氣嘅一啲片段，不過會變少咗，唔係小朋友變怪，其實因為你哋之間嘅嗰條河咧，已經係慢慢闊到可以承載任何風浪啊，同埋你哋之間啊兩個島之間係有條橋有個連結。咁我哋從Week 1嘅衝突處理啊、情緒調節、深度聆聽、善意表達 Elsa 嘅心法，去到今日最後一個預防性嘅溝通，希望都幫到大家喺你哋嘅教育路上有個完整嘅系統，運用呢套系統好好練習，好好做到有效嘅溝通。我知各位父母你都好愛自己嘅小朋友，千祈唔好因為你哋一啲比較冇效嘅溝通而令到你哋嘅小朋友睇唔到你哋嘅愛，係好唔值得嘅，好冇？咁記住要多練習啦。咁我哋最後喺線下公眾課再見，拜拜。